噔噔，開禮見我，今晚食乜餸啊？快快脆脆簡簡單單介紹一下今晚食乜餸先。哇，今日天氣好熱啊，出邊氣溫係24度啊，陽光普照。哎，唔好出街啊，又唔係好想煮飯啦，我坐喺度都飆汗啊，熱到真係全球暖化。哎，溫哥華都咁熱啊吓，唔係即係基本上咧，我哋呢度咧，如果有我哋依家咧都已經開始，即係近呢幾年咧都有熱浪侵襲噶啦。熱浪熱起上嚟咧，都有40幾度。我最高試過我間房咧，哇，50度，真係唔係講笑。因為我嗰間係密室嚟噶嘛，冇得開窗冇剩，真係焗熟咁滯啊，50度啊，唉，即係可以攞嚟煎蛋啊、焗蛋啊咁樣啦。好啦，今日唔好講咁多住。今日咧出邊氣溫24度，好熱，咁啊唔係好想煮嘢嘅，係嘛，簡簡單單啦。咁呢啲咧自家種嘅韭菜，咁啊韭菜炒蛋啦，咁啊如果自家種咧，咁啊而家百物騰貴啊嘛，咁啊跟住即係基本上又如果中意有陽光普照，又中意種下嘢，種下呢樣種下嗰樣嘅話咧，自己種菜自己食咧，哇好耐未試過即係咁新鮮嘅味道，即係始終自己種出嚟嘅嘢，咁就新鮮摘落嚟嘅，樹上熟嘅。好味過好多聲啦，好過你超級市場買啦，係咪先？咁 anyway 咁啊，韭菜炒蛋，咁啊有啲雞肉啦，雞肉件，咁啊我嚟炒係啦，炒雞肉件啦，咁就落橙燈籠椒同埋黃燈籠椒啦，落啲薑落啲蔥去炒啦，咁啊兩個碟餸咯。湯有乜嘢咧？湯咧就有呢個紫菜湯，係啦，紫菜碎肉湯，呢個碎肉咧係梅頭肉嚟嘅，紫菜碎肉湯，咁啊。夠噶啦，唔使食咁多嘢噶，係啦。而家係食得要精咯，食得精，要食得精啲嘅，好啦吓，食得精啲。好，咁好啦，冇講咁多住，約噶啦噃，係啦。咁啊，好，影翻張靚相先，係啦，影翻張靚相先，好。誒，靚唔靚？唔靚，唔靚再影過。好，約啦。